呢個式子首先呢係要 tabletop position， 膊頭對落手腕，臀部對落膝頭，然後舉高右手，穿過膊頭過去，直至右邊面耳仔貼晒地，水平線嘅隻手。另外個手呢，你就係初學者呢，就係擺喺度放鬆就得啦。呢個第一步。我哋有好多個步驟嘅，係啦，再可以嘅，你就將個膊頭內旋，手指公向下，向後屈，擺喺你個身體後方。如果咧做得耐嘅同學可以找到後邊嘅大髀內側，係啦，如果唔係就擺後邊。再咧跟住第三步咧，可以伸直腳下，就係隻左腳。呢個時候已經想反轉噶啦。做得耐嘅同學，你先至好再試下舉高個左腳。最後個步驟就係攤開隻手，打開個膊頭，捉上邊嗰隻腳，而向後踢，保持呼吸，慢慢還原啦，去返 all four position， 即係 tabletop， 轉另一隻手。係啦，左邊膊頭，左邊面，左邊耳仔貼晒地，一樣啦嚇。第一步驟即係初學者就係喺呢個位置，再跟住咧腳趾要踩地嘅，好啦，就可以反開你另外嗰個膊頭，就係內旋轉啦，揭開你右邊個膊頭啦。再可以咧就係先至伸直你左右邊嗰隻腳。再去下一步就係舉高佢，係想反轉啊，小心下。去到最後嗰步啦，攤開個膊頭，打開個手，捉後邊上邊隻腳，然後踢開佢，開膊頭，拉埋你個四頭肌，保持呼吸。還原啦，一樣擺翻隻手先。轉翻出嚟都係 tabletop position 啦，向後坐係 child pose， 呢個舒緩動作嚟㗎，放鬆翻條腰，手掌向天花板，膊頭就避免咗用力啦。另外一個 child pose 係將雙手擺喺身體側邊嘅，完全放鬆，鬆翻條脊椎，保持幾個呼吸，慢吸慢呼。好，慢慢坐，捲翻起身。好啦，做翻自己嗰個位置下，唔好夾硬去最後嗰個步驟。要安全為上好。多謝大家。